法人又得，跟住又話公家地方，屌你老母臭閪！你影夠未啊？未，阿 Sir，未。影啊！未埋啲，未埋啲，未埋啲，我未影夠，埋啲，因為你太樣衰，傻閪！太樣衰啊！傻閪你太樣衰啊！我想問下嗰個當事人係你太樣衰啊！你咁緊張人哋你太樣衰啊！睇住睇車啊睇車。咁緊張人哋貼你嘅。收皮啦你！我想問下，冷靜啲冷靜啲係人都識你啊，你就冷靜少少，冷靜少少，冷靜少少。喂，呢個當事人係咪你？你咁緊張人哋貼你嘅？阿 Sir，我想同你哋講一樣嘢，阿 Sir。喂，私隱專員公署嗰度，我而家唔方便喺度講。啊頭先你又叫你行係咧，開調查，你又唔中意。私隱專員公署嗰度講咗咧，佢係有意圖。係啊，嗱你行，嗱你行埋開先，好中意行埋開先。你係咪中意行？係。你。佢哋話咧，得。佢哋俾翻自己個話咧，位置佢哋話咧，只要係有意圖，令到人知道嗰個係我咧，已經係 OK 嗱。仲有阿 Sir，呢度係我屋企門口嚟嘅，對應到嘅。私人地方嚟㗎。我想問下呢個係咪你嚟㗎，小姐？你咁緊張嘅？講咗咁多閪嘢。屌，喂呢個咧明明咧咁樣衰咧係我嚟㗎噃。冷靜啲先，冷靜啲先。係你啊？夠啦，你自己，嚇？你自己夠啦。喂，呃人嗰個，喂係你嚟嘅咩乜？澄清下。